我任教英文科嘅補習老師 Kenneth Lau。今日咧，我會同大家分享一下關於 Pivot to Writing 呢份卷嘅寫作技巧嘅。我會將過去嗰幾年考評局年報裏邊一啲 comments 啦，同埋考生常犯嘅錯誤歸納起嚟，整理一套奪星秘技，等大家喺考試嗰個當中穩操勝券嘅。各位同學，揀題要夠料，作文包有橋。嗱，首先咧，大家要諗嘅地方咧就係話，究竟我哋用咩準則嚟到揀題目先至最好？咁啊，如果你揀題目嘅時候咧，記住啦，究竟有幾多 ideas？同埋啲 ideas 有幾好咧？咁啊就係你要考慮嘅地方。嗱，例如如果條題目係關於暗瘡嘅話咧，假如同學係不知暗瘡為何物，離晒地咁樣嘅，咁啊你點樣可以揀到一條好嘅題目，然後寫到關於暗瘡嘅成因同埋解決嘅方法咧？所以簡單題目就係你奪星嘅第一步啦。嗱，其次咧就係我哋要考慮嘅關於翻 vocabulary items 啊，究竟你有幾多 vocab 喺手咧？咁當然啦，如果係當寫暗瘡嘅時候，除咗 acne 呢一個字之外，我哋仲可以用咩啊 ？pimples 啦、spots 啦等等。咁當然啦，爆瘡我哋可以叫做 broke out in spots 啦，或者係 covered with pimples 等等嘅。不過如果用 vocab 嘅時候咧，一定要用得啱喎。咁啊，好似 acne 呢一個字，雖然我哋平時會數住自己有幾多粒暗瘡，咁但係呢一個字係一個 uncountable noun 不可數名詞，係唔可以加 s 嘅，咁所以係冇 acne 呢一個字啊。不過品牌名咧就可以有啦。正所謂考試如戰爭，分秒要必爭。嗱，咁啊第二樣嘢同學要注意到嘅咧，就係關於翻 time management 嘅問題啦。咁啊，就算你揀題目揀得啱，寫得又好，咁但係去到最後唔夠時間，爛晒尾咁樣嘅，咁你都唔可以攞到好嘅成績。咁所以咧，我建議大家花40分鐘嘅時間做 Part A， 咁啊另外咧80分鐘咧做 Part B 嘅。咁當然，咁你可以預留5分鐘嘅時間咧作為廁所位。落筆前審題奪星冇問題。嗱，咁啊同學一定咧要記住，我哋審題嘅時候咧，一定要睇清楚所有題目嘅一啲 instructions， 所有要求都要知道晒。咁啊，例如我哋喺寫題目之前咧，可以起個大綱先啦，諗清楚每段要寫啲咩 ideas。俾個 tips 你啊，我哋咧寫呢一條嘅題目嘅時候，可以用一個叫做 problem cause effect solution 嘅 approach 嚟到寫嘅。例如寫 introduction 嘅時候咧，可以交代翻少關於暗瘡嘅一啲嘅背景啦。例如暗瘡係初戀嘅頭號殺手嚟嘅。Pimples are the archenemies of first love。咁啊，再之後咧，第二段我哋可以講講個成因喎。咁啊，其實咧，大家試過玩扭扭蛋咧，扭極都扭唔到，咁啊會有 pent up stress。第三段咧，我哋可以再講下關於翻暗瘡嘅一啲嘅影響嘅。例如，如果你滿面暗瘡，俾女神唾棄，咁啊身心受創嘅時候 Teenage boys are physically and psychologically hurt as a love life is spoiled by pimples。咁最後呢一段咧，我哋可以講下關於翻咧暗瘡有啲咩嘅解決嘅方法啦。咁例如你可以揾皮膚科醫生 consult a dermatologist。咁呢啲咧就係一個好嘅 PCES 嘅結構啦。各位同學，除咗頭先我哋講嗰個 point 之外咧，大家仲諗到一啲其他爆瘡嘅影響咧？咁如果你諗到嘅，記住喺呢一個 website 用英文寫低你嘅答案，寫得最好嘅同學，我哋會送 iPad Mini 4出嚟㗎。咁啊，大家記住唔好有 grammatical mistakes 啊！嗱，揀題要留嗱，揀題要有料，作文撈唔到。正所謂考試如戰爭，分秒。